上嚟一半咁樣，呢個手拍埋嚟，而喺頭頂嘅，而嘅右腳咧就係攞起嘅，側少身，搭落嚟嘅時候撥開啲嘢，然後為我哋開一條路喺度，交叉手打開，搭咗左腳坐低咗啲嘅，然後將前腳一拱翻自己上嚟，交叉拳頭喺前面。打開嘅時候，盡量擺多啲去你嘅右邊，轉到對翻住窗口呢邊啦。然後一拱嘅時候，裏面嘅手拱外面嘅手出去，然後打開右手上，搭左腳就左手上緊，去到呢個位度就收埋嚟啦，擋住個眼，下低嘅手就係向下撥啦，打翻開腳。然後嚟到呢個位又係啦，撥開啲障礙，然後喺下低為我哋開一條出路 for me。